Hello，嗱，今日咧記住9點半睇我哋直播，教大家睇下點樣分人工培植嘅沉香同埋真正野生嘅沉香。好彩真係俾我喺籠底咧抄到出嚟，睇唔睇到？因為點解咁講呢？其實真係冇，我哋做咗幾十年咧，從來都未試過。但係因為好多客人問人工培植見唔見啲枝？其實打晒窿咧，呢啲就係佢哋吊針。人工培植嘅咧，就係會由裡面結出嚟。呢啲係人工培植。佢所講嘅呢個話20年啦嚇，佢講緊其實人工培植就總之係人造啦，唔係純天然啦。你落嗰啲沉香油去培植，打晒針嘅，呢啲就係人工培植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啲客問我啊嘛，咁我已經覺得好奇怪㗎啦。沉香大家都知道係要經過結枝風吹雨打啊，話雷電啊、劈啊、真菌啊、感染啊，全部樹你諗下，有乜可能會喺純天然嘅唔會喺裡面結枝先嘅？咁唔通你有耐力？咩功力心法啊？唔會嘅，一定係喺出面結嘅。所以你諗下嗱，我而家呢一個俾你哋睇嘅呢個都過百年㗎啦，你知唔知結到咁樣樣？嗱，呢啲就真係我哋公司淨係賣野生嘅啫，純天然，絕對唔會有人工培植嘅。我話俾你聽，嗱，呢個就再耐啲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佢要成個結晒嘅話咧，最少真係200-300年。所以我哋基本咧，我哋公司賣最年輕嘅沉香都200-300年嘅。有啲好老實嘅，佢會同你講100年啊、80年嘅。100年、80年嗰啲大家都有出去睇過㗎啦嚇，完全係好淺色，你唔會見到結枝情況，而且冇味。咁仲要人工培植個味咧，完全兩樣嘢。純天然野生沉香個味咧，有兩樣嘢。因為原來我發覺好多人唔識得去分沉香嘅味道，佢哋誤以為一嚿木就係味道，其實本身你做家私嗰啲木材都係有木味啦，嗰啲就真係一嚿木咯。本身沉香係唔同品種嘅沉香，佢都有佢嘅味道。同埋沉香好特別嘅，你冇辦法，你一定要去啲相熟嘅鋪頭買，同埋真係有翻信譽嘅鋪頭買。點解呢？你就算而家喺出面買一嚿過百萬嘅沉香，都冇可能有證書。沉香係冇證書嘅。你可以出去咩沉香學會啊，乜嘢，你哋可以去睇去研究。真正嘅沉香冇證書嘅，你味道年份亦都係因佢嘅味道而你可以判斷佢年份。真嘅，所以點解會去到收藏級嗰啲，你會問到好濃烈就係咁解啦。係啊，但係嗰種味咧就絕對唔係一嚿木嘅味，係真係有佢嘅香味。沉香點解佢會值錢咧？就係因為佢嗰個結枝嗰種香，嗰個木嗰種散發出嚟嘅香味值錢。係啦，因為我上個星期有個客木味佢都以為係沉香，跟住當然啦，佢嚟到揾我哋嘅，佢就知道真係咩叫沉香味咯。咁嗱，今晚9點半記住入嚟睇我哋直播，再話俾大家聽點樣去分真正嘅野生沉香定係人工培植嘅沉香。